今日就係去滑雪，以為自己可以再早少少出門口，諗住係大概5點半出門口，最後依家嘅時間係8點鐘，係未到 Whistler 嘅。咁就預計應該係9點鐘到，然之後食完嘢上到去山應該10點鐘，咁就去到睇下食唔食到嘢先。流心蛋食落個口感都幾似炸雞嘅。今日係超級好天 ，Full Birthday 啊！但係我大鑊啦，因為我冇任何防曬，即係我知道係會呢個咁好天，但係啱啱以為上到嚟會好凍啦。我有戴面罩嘅。但係我個面罩係嗰啲好暖嗰種面罩咧，搞唔掂，一定熱死。希望冇事啦，希望背住個太陽好啲啦。醒爬人已經做足完全嘅防護措施，係一滴都不漏啊！我就碌棍，哇！左邊啦，接力阿星，接力，呢度簡單應該 OK 嘅。跟住綠色牌，跟住綠色牌，跟住綠色牌，跟住綠色牌。靚啊！用生命力硬接，真係少少震啊！我樂意飄大師啊！我驚有風火輪啫。我應該 OK 嘅，係長少少咯。我覺得嗰邊有啲石多，好似冇咁驚。哇！邊個先？得㗎咯喎，我哋行㗎喎。好。好唔好？OK。加油！
今日嘅最後一 run 啊！依家喺 Whistler 山嗰邊，跟住上到去最頂，直接滑落去。咁想試下計時要用幾耐時間，由呢度落去。OK。我想試下原地轉，轉唔到添。我已經曬紅咗啦，我已經盡量冇戴眼鏡噶啦，因為我驚咧會有嗰個眼鏡個孔喺度，所以我盡量已經唔戴眼鏡，但係都係避唔過，都係呢啲位，因為始終你戴住頂帽嘅時候咧，佢係會咁樣少少擋住咗你呢個位啦，跟住就變咗得塊面會曬黑咯，勁似嗰啲小學生嗰啲暑期游泳班之後咧，即係9月份你就會見到班上有邊個同學暑假學咗游水咁樣。影先好靚，今日係真係一個小小嘅 Bluebird Day 嘅，唔係全日，但係都有一半嘅時間。係啊。可以被服啊！等咗半個鐘，哇！食得好豪嘛〜OK，
聽講呢個係全世界最長嘅纜車嘅纜車，即係嗰個即係中間冇間隔咧，即係你啱啱提供嗰個資訊。哦，即係頭尾兩個咗。好似係最長嗰條纜，仲要係唔知幾多年前整。以前未咁發達嘅想時候。當年。係啦。哇！勁誇張啊！詳情可以上翻 Vista 嘅官網睇。戴翻個小頭盔先。太耐啦，個資訊。